我哋清點咗阿媽攞出嚟嗰啲錢，咁就一共咧就有529480嘅。我收咗幫你託管啫，唔係攞你嘅，明唔明啊？婆婆做咩突然攞晒啲錢出嚟？我問個大夫，我話我媽係咪攞咗錢俾你咧？佢話冇啊。婆婆攞完錢就跟咗細仔返大陸，自此大仔陳生就不斷收到阿媽嘅追債通知，要佢還翻100幾萬同供養費用，唔俾嘅話就要脫離母子關係。我覺得好拗頭咯！我前幾日真係探過我媽，我媽冇講過。你做緊手術又拮個手指毛，有冇可能咧？是有 QK 定另有內情？究竟發生咩事呢？2個幾月前，陳先生80幾歲嘅媽媽跌親入咗醫院，佢因為成日偷偷落床，護士為安全唯有將佢綁起，佢自然住得唔太開心。呢個時候，陳生細佬突然好似救星咁，將佢接咗出院。理由就帶佢睇私家，咁咧佢就話好啊。嗰晚啊推咗佢出院之後咧，原來咧推咗翻嚟屋企。個仔去探望入咗院嘅媽媽，本來正常不過啊，但大仔陳生就覺得有啲反常啦。佢7、8年前搬咗翻大陸之後，一路都冇見過翻嚟。我爸同我媽亦都冇同我提過話佢翻過嚟。即使5年前老父病危，一樣唔見佢蹤影。媽話揾過咁解，佢都話唔翻。咁嘅話，細佬嘅突然出現，確係令陳生奇怪。不過更奇嘅係，細佬帶咗阿媽出院之後，竟然第一時間同佢去咗銀行保險箱，將50幾萬現金攞晒出嚟。陳生輾轉從親戚手中攞到呢段片，先知原來發生咗咁嘅事。我話俾你聽，我收咗你咁多，你話跟我哋生活，咁我哋幫你託管啊，係咪？咁你到時照顧你，同埋睇醫生啊，生活開支啊。係嘛？咁啊，幫你託管，你同你阿媽講咯。咁我就點咗數噶啦，就係529480啊。阿媽，我就委託我老婆咧就幫你託管529000。你清楚啦，你聽到啦？聽唔到啊？嗱，呢個肯定係我嘅責任嚟噶啦。清唔清楚？清楚啦！我而家一次過唔可以帶咁多現金嘅，我而家叫我老婆存咗佢戶口度先。大嗱50幾萬攞晒出嚟俾咗細佬託管，陳生當然想問清楚啦。不過佢問翻弟婦，弟婦竟然話：佢話冇啊，我連續問咗3次。咁我話嗱，我媽就話攞錢俾你，咁你話冇收過，啲錢去邊度咧？咁樣，如果我唔知咁計咧，我報警咯。明明有片為證，點解又話冇呢？結果陳生一報警，弟婦就改口話攞咗啲錢同佢返大陸睇醫生。我唔信㗎，我哋都同我媽講過，我好似唔係好對路喎。送殯嘅時候叫都唔叫你一聲，咁而家突然之間對你咁好，我媽話係都要跟佢去睇醫生，咁我冇辦法㗎喎。事實上，陳生話細佬呢啲涉及錢銀嘅舉動已經唔係第一次。8年前佢試過突然帶阿媽去律師樓話寫平安紙，結果喺阿媽層樓度加咗佢老婆個名，仲話俾咗200萬阿媽當買咗佢半層樓。咁我問我媽：你係咪將層樓賣咗半層俾你個新抱啊？我媽咧跟住同我講話冇啊。我淨係只不過同佢律師嗰度寫個平安紙啫喎。我問我媽有冇收過200萬，佢話冇。結果查晒戶口都見唔到嗰200萬，細佬又唔肯由大陸翻嚟解釋，佢哋最終報埋警，件事都係不了了之。我媽話：哎呀，個仔坐監咁計，好大件事。咁佢話：我唔告佢啦，我唔告佢啦。雖然阿媽話唔追究，不過陳生擔心阿媽層樓嗰半份業權遲早俾人吞佔埋，於是就主動提出用自己層樓同阿媽嗰半層交換，咁轉咗佢名，再有人想喐都難啦。佢話冇問題，咁我同我媽講話，你唔好同人講喎，我送咗俾你啫喎，只不過咧我確保你第日咧安安樂樂咁樣有樓住，安安樂樂咁樣去生活嘅啫。轉名後本來一直相安無事，又點估到事隔8年，細佬又再有所動作。呢次帶阿媽攞晒啲積蓄出嚟，仲帶埋佢返大陸。而自此，陳生話阿媽對佢嘅態度亦開始唔同晒。
一路都好好嘅，所以佢有乜嘢事都會問我，我都會同佢商量點樣去處理啊，同埋包括睇醫生啊。自從我細佬一帶咗佢上大陸之後咧，佢全部都改變晒，都冇偈傾。佢話我唔同你講，我唔翻香港啦。咁我覺得係咪我細佬教佢咧？教佢咧就唔好聽我講，我驚佢年紀咁大，用乜嘢俾人影響到啊？更離奇嘅係，阿媽翻咗大陸冇耐，陳生仲突然收到幾張由阿媽 send 嚟打晒手指模嘅通知書，要佢歸還合共162萬，又列晒清單要佢俾供養費，否則脫離母子關係。嗰60萬咧，因為咧嗰個時候咧，我媽咧以前咧佢喺大陸有層樓，我幫佢賣咗，攞翻啲錢，同埋我媽一齊去保險箱嗰度咧放好晒，連埋個屋契嗰啲放到滿一滿。嗰8萬咧，嗱我就唔知道佢點解會話有100萬。據我所知，應該有11萬喺度。咁你有冇攞過入面啲錢啊？冇啊！當時我同我媽一齊放好晒之後咧，我就俾翻鎖匙，2條鎖匙都喺我媽嗰度嚟嘅。咁我咧就冇辦法攞到嘅，因為我有名，我入得去，我冇鎖匙又開唔到個保險箱嘅，所以咧我真係冇攞過錢。咁耐以嚟啊，我冇話攞過你1分錢，咁無啦啦咁佢你揼個手指印俾我，話要我攞錢，你話我嬲唔嬲咧？又嬲又無奈，隔咗幾日，仲誇張到有2個陌生男人去埋佢鋪頭追錢。佢仔細再睇通知書嘅日期，竟然有個咁嘅發現。1月30號咧，好似咧就係啱啱佢話要同佢做嗰個骨刺嗰啲咁嘅微創嘅，做緊手術咁計，咦就係嗰日吸個手指毛。你做緊手術又同你吸個手指毛，我覺得有冇可能咧？做緊手術又點簽嗰啲通知書呢？陳生覺得事有蹊蹺，索性上大陸當面問清楚阿媽。點知一問，你係咪打咗手指毛啊？你係打手指毛？打手指毛做咩嘢？咁嗰啲我唔知。你唔知？阿涵叫我打。阿涵叫你打嘅，你唔知係做乜嘢嘅？就咁叫你打就算數。係咪？你承認佢做監護人，係咪？係。佢話：我個細佬要撫養佢，生養死葬，咁我咪吸個手指毛咯，咁樣。咁其他文件呢？我嗰個授權書你知唔知？因為咧，佢本身嚟講咧，唔知啊。唔知啊？佢冇同你講㗎。唔知咁你撳個手指印？我唔記得，唔記得啊！阿媽似乎乜都唔知，乜都唔清楚，令陳生不禁懷疑。我懷疑佢唔知係咪喺我媽唔知嘅情況下，咁就眯埋對眼，係咁攞佢嘅手指毛。唔只要陳生俾錢，其中一張竟然係授權弟婦可以處理陳生送咗俾媽媽嘅嗰層樓。陳生一直仲住喺嗰度，如果收翻，佢咪連樓都冇得住。諗到呢點，佢即刻提出同阿媽交換翻層樓。當時媽媽都同意。而家你轉翻俾我，我轉翻俾你，咁係咪大家係咪好公道啊？你轉翻1萬俾我。係啊，我轉翻俾你。唔係咯，好公道啊！唔係咯，唔係咯。點知轉個頭，佢真係想帶阿媽翻香港搞手續，就開始聯絡唔到佢啦。好多時咧都係個細佬聽電話啦，我想同我媽講都揾唔到佢。咁你咪問下你嗰個老母整一跟唔跟你咯，傻仔白痴仔。細佬係咪有心搞小動作，不得而知。咁直接上門揾佢又得唔得呢？不過就算報埋警，一樣見唔到佢。問過佢啊，佢話唔想見你，嗌晒咗，佢話希望你再騷擾佢。我咧唔希望我再騷擾佢，真係好唔開心咯。我可以點咧？同我媽傾都冇得傾。我覺得咁嘅咧，我細佬好似咁顧住佢咁，就撳住佢，教佢點就點。覺得我細佬想呃晒佢啲錢，要攞清光先為止，咁佢先肯罷休咯。陳生話：佢自細同細佬嘅關係麻麻，兩兄弟一直分開各自生活，甚少聯絡。不過聽親戚講，細佬近年嘅經濟狀況似乎就唔多好，經常咧就叫個老婆同埋叫個仔走上嚟問我媽咧，就話開始嘅時候話借3000蚊，據我所知咧借咗俾佢嘅。咁第2次又嚟問佢話借3萬蚊。成件事係點？係咪有人唔俾阿媽接觸陳生？向陳生追數又係咪媽媽意願？我哋叫陳生即場打俾媽媽。有加你為朋友。我直接打去撳個電話嗰度。電話暫時未能接通。佢拉黑咗我啊！幾日前我都仲打到㗎，我好無助咯。微信、WhatsApp 全部都揾唔到。佢而家點？我真係唔知。
我哋打俾細佬一樣聯絡唔到，打埋俾弟婦試下。喂，邊位？係你好啊，我哋東張西望嘅仔，我哋表明來意。但係發現揾唔到媽媽，想問 cut 咗線。 6月頭，細佬嘅行動仲疑似升級，真係喺陳生屋企門口貼上業主即係佢媽媽要佢遷出嘅通知書，似乎真係要趕佢走。早幾日仲話要將轉咗陳生名嗰半層樓出租埋，租金全數用嚟俾阿媽做供養費，搞到陳生不知幾擔心，晚晚都瞓唔着。其實呢啲文件有冇法律效力咧？嗱，呢個法律效力咧就好細嘅。佢簽名嗰度咧，我哋睇唔到有任何簽名嘅模式，我哋最多睇到一個手指模、一個手指印喺度。呢個手指印究竟係咪屬於媽媽嘅咧？不得而知。究竟媽媽係咪喺清醒嘅狀態吸呢個手指印咧？不得而知。仲有我哋期待咧，應該有個見證人見證住呢個人噶嘛，又係欠奉。所以簡單嚟講，個結論就係我哋唔知道呢一份文件咧係咪真係媽媽佢係喺有意識嘅情況底下咧係同意發出呢個通知書俾呢個事主。一嬲就一定嬲㗎啦！你如果係正正道道嘅，等阿媽自己去做，我覺得冇問題喎。佢話俾邊個咪俾邊個咯，跟住個老人家嘅意願去做，咁啊大家都係咪好舒服咧？我而家最擔心佢咁嘅個健康咯。佢而家一向都喺個香港嗰度跟開啲醫生，而家喺大陸有冇睇我都唔知㗎。而家因為我又揾唔到佢。而家陳生俾人逼遷，又只剩翻阿媽嗰半層樓。如果細佬再有行動，佢隨時無家可歸，甚至有機會連阿爸剩落間鋪都俾人侵吞埋。兩兄弟搞成咁，係咪應該好好傾下，嘗試化解呢？我提議佢咧最好揾內地嘅律師陪同佢一齊。如果喺呢個過程當中發現到有啲咩問題咧，我相信內地嘅律師咧就可以協助到呢個事主咧去跟進落去嘅。